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NSV 嘅 specialist，我叫 Suki 啊。咁今次會為大家介紹翻呢一個甜美嘅沙灘妝容㗎。咁而家為大家開始啊！咁我會首先咧用我哋最新出嗰個Glitter Eye Color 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金金地嘅顏色嚟嘅。嗱，咁可以做翻一個打底。咁等你之後上嘅顏色咧可以更加持久啲㗎。其實呢個嘅用法好簡單咯，其實你只需要用手指咧攞少少嘅份量，然之後係喺眼窩嘅位置啦掃開佢就 O K 啦。咁跟住咧眼影嗰方面，我亦都係會用翻我哋嘅四色 eye color 啦。咁呢個就會有紫啦，有少少紅紅地，有個金色同埋綠色咁樣嘅。咁我會用一個呢個少少紅紅地嘅顏色咧，喺眼窩呢個位置咧做翻個 color 先嘅。咁而家會用呢一個嘅橙紅色嚟做個眼影嘅，咁會用個棉嘅 tips 啦，跟住印喺眼皮上面。其實咧，因為點解會用呢一個棉嘅棒去印個眼影咧？咁因為可以幫你個眼影咧可以更加上色啲㗎。其實之後你就可以用翻個眼影掃啦，就 band 翻啲邊位就 O K 㗎啦。其實呢個橙紅色望出嚟已經好 sharp 㗎啦，你覺得啦。然之後可以咧喺下眼線嗰度啦，又可以用一個藍藍地嘅顏色咧去做翻一個下眼線啦，咁可以令到你望落去個效果又係會可以更加colourful啲嘅。咁如果想個顏色出啲同埋更加持久啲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喺下眼線個位置咧，會用我哋呢一個嘅 liquid eye color 去做一個打底先。咁呢個咧可以用一個斜角嘅掃啦，咁會點少少顏色，然之後喺下眼線呢度咧印開佢就 O K 㗎啦。其實可以喺眼頭嘅位置，亦都用少少啦，做翻少少highlight 嘅效果啦。咁然之後就可以加呢個綠色眼影喺呢個 liquid eye color 上面，都係一樣用印嘅方法啦，印咗先。然之後 band 翻啲邊位啦。咁如果你想喺個眼頭位置呢度咧，其實亦都可以用個金色咧嚟做翻個光影嘅效果嘅。咁我哋嚟緊其實 NSV 今年嚟講咧，都係會以唇膏做翻個窗啦。我哋其實唇膏都出咗有成30隻顏色㗎。咁我今次就會用咗我哋呢個唇膏系列嘅其中2個系列嘅。咁每一個係 gloss 嘅系列啦，一個就係 fervor 嘅系列㗎。咁 fervor 系列嗰個咧，其實會係比較實色少少，同埋個顏色會出啲嘅喎。咁而 gloss 嗰個系列就會潤啲咯，同埋會似翻啲 gloss 嘅效果，但係又唔會話好黏好立嘅感覺咯。
咁首先我會用一個橙色嘅顏色做個打底先㗎。咁呢個可以成個嘴都可以搽晒嘅。然後就可以用 Fleur 嗰個一個係粉粉地嘅顏色啦，去冚翻喺個唇嘅中間嘅位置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甜美沙灘嘅妝容咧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或者俾翻個小貼士大家，其實如果喺夏天嚟講咧，因為我哋出汗都會比較多啦，咁可以用翻一個比較防水嘅眼線液去做翻個眼線咧，咁就會更加持久啦，又冇咁容易溶妝㗎咯喎。咁可以用翻我哋 MSV 呢一個嘅最新出嘅 Waterproof 嘅防水眼線液，咁就可以好似佢呢個做翻一個貓眼線嘅妝容，咁就 OK 㗎啦。